喂，唔好賽車，唔好賽車，喂早晨唔好賽車，唔好賽車。菜你老母咩？點稱呼？清你老母啊！而家興撚呢個火屎啊！清清啊，冷靜啲，清。有啲咩唔想屌？撚好笑啊！有啲咩想屌臭啊？我今日要屌兩件事。係第一件事咧，年近歲晚啦，係。咁啊又係要去剪頭髮嘅。誒啱啊，咁我都剪頭髮剪咗喎。咧，乜撚嘢啊？你都剪咗？係啊，你唔覺咩？個頭同啲女人有咩分別啫？剪完同冇剪一樣嘅根本就。我撚鳩啊！你唔好講你個頭住，今日唔撚關你個頭事。係。咁啊去撚到咧，年近歲晚咧，一日等到去咧，我已經預知咗好撚多人㗎啦。係喎。所以我都想屌喎，講真，我 book 咗2點鐘啦，我之後咧就同佢講，我揾下邊個髮型師啦咁樣，跟住佢又叫我坐低，好啦，咁我坐低啦咁樣，咁我如是者喺度撳下手機，諗住等5分鐘啊10分鐘咧就差唔多啦咁樣，跟住咧屌佢等咗3個字喎，都好似完全零人理咁樣咧。咁我就諗住做少少識水嘢，諗住睇下佢會唔會理下我啦，係咪？等我扮下瞓先咁樣啫，睇下好似表示到等咗好耐啊，唔耐煩咁樣。仆街真係瞓撚着咗，即係一擘大眼，仆街等咗成8個字，成間 salon 係冇人理鳩喎。到你啦。總之咧嗰日咧，我 book 撚咗4點鐘去，咁我已經好撚醒目㗎啦，仆街！諗住早啲去咧，咁啊每人攝撚咗我個位啦。我3點9同我 friend 上撚到去，我屌你老母！一入門口，你坐撚爆晒所有位，跟住咧我又戇鳩鳩咁樣走過去 reception。你好啊，約咗4點啊，邊個剪㗎？係。佢話咁啊你等一陣啦，好快有人幫你㗎。咁啊你朋友點樣㗎？我話佢冇 book 㗎，佢 walk in 啊，求其一個啦。好啦，坐一陣啦。我 reception 就幫你着咗件剪頭髮嘅嗰啲服啊。係。仆街！我 friend 等咗10分鐘，已經話先生你好啊，呢邊幫你去洗頭。我仲戇鳩鳩咁坐撚咗喺度，嗰時已經係4點鐘啦。咁唔緊要啦，我相信delay 好正常嘅新年，大家開開心心啦。真係。我坐撚到4點半，佢話先生你好啊，我到你嘅，咁我滿身歡喜入去洗頭啦。我同佢講洗剪吹，屌佢老母嗰陣同我過水，我就以為屌原來太撚多人洗頭咧，就要等到剪完頭髮先啦。係。咁我洗撚完頭啦，咁我坐喺個 sofa 度，屌老母個頭咧仲滴緊水，我諗住好快有得剪啦。我屌你老母，我由4點等到5點半。仆街！成間實啦，得我一個頭濕撚咗坐喺個梳化度，隔離啲人冇人坐㗎，個個應該驚我啊嘛！你坐喺度做乜撚？仆街！我個 friend 指撚完出嚟同我講：喂，你個頭濕嘅，啱啱剪完。我指撚住我個頭，你摸我個頭咁撚長啊！你知我未撚剪啊！我覺得成間鋪都當我戇鳩。佢5點半之後同我講話：先生，我幫呢個人咧剪埋刀。咁我撲嚟做乜撚啫？仆街！我已經快撚過你啦！屌你老母！即係嗰人已經好撚眼瞓嘅，我話你知。嗰9點半先瞓朝早。仆街！跟住我 friend 11點打電話俾我，同我講話：喂，我屋企停水停電啊，嚟屋企坐下，冇所謂事。諗住快手剪完個頭髮翻屋企瞓啦。我屌你老母！我就喺個手度坐咗個半鐘，醒完又瞓，瞓完又醒。仆街！屯門都坐得出去旺角啦！屌你老母！而家屯門公路啊！次次咧，屌你老母剪頭髮俾人迫害嘅。係最後我係講埋佢單，我諗住剪完個頭，佢會幫我洗翻個頭啦。係。冇啊！仆街，冇都唔緊要啊！收你俾我正㗎！我屌你老母！你知唔知同我最後同我講乜嘢？仲話咩新春期間要加價，指定髮型師加8。屌你老母！剪甩個頭髮，剪甩咗3嚿水。第二件事係，我想屌臭橫跨1年嘅故事。係點樣咧？上年咧，我係去緊咗一個好中意嘅呢個 YouTuber 嘅燒啦。係。我唔敢開名。跟住咧，嗰啲 YouTuber 同我講話咧，你今年咧就出一個限定版嘅 cushion，跟住咧就話咧，我屌你老母好撚似嗰個咩陳話過嗰隻陳仔咁嘅。跟住咧，屌你老母，我滿心歡喜啦！
之我就好撚早去排嘅，我唔撚記得幾多點啦。好似年宵咧就2點鐘開始嘅，我11點咧已經好撚神心喺個門口度嘅，仆街同班手足。跟住同我講話咩嗰次一日限購唔知叫8個嘅，跟住咧成梳貨咧得70個好嘅啫。咁啊啱啱買年宵買足7日咧就齊撚咗㗎啦，仲好撚大聲話手足要買就快啦，都想限量再出㗎啦，以後都唔會再有呢個樣嘅。真係啊！以後都冇。大家以後都唔會係咪啊？你聽落幾撚開心？係啊！你咪撚買嗰嚿狗公仔啊！屌你老母，你咪狗嚟㗎！狗玩具，狗玩具。你咪有嗰嚿啪啪紙機咯！你玩嗰嚿嘢唔撚好啊，係嗰個邊嚟邊去！我屌你有冇臭化啊！我工作就係引出你哋嘅火焰 ，OK？ 唔撚使忍啊！屌你老母，今年嘢好撚戇鳩啊！我同你講。之後咧，咁我滿心歡喜同班手足去排隊買完個 cushion 啦，翻到屋企好似好撚傷喎個公仔，一開玩咗2下，你冇聽錯，2下，個公仔已經甩毛啦！仆街！我買 cushion 定買隻貓翻屋企啊！屌你老母！諗住攞個 cushion嚟攞下醬啊！跣下腰都唔撚撳啊！屌你老母一撳啊，啲毛係咁跌出嚟，仆街！買個枕頭都唔會咁啦！屌你老豆幾嚿水啊！我買得住個 cushion 啊，玩得咗2下，我執翻入個袋度，屌撚依塊成年啊！我賣把撚啊！仆街！用錯晒啊！講真。唔係台主你教我點用不如？雙起佢。攞個公仔俾我睇啊！不如我係雙起個公仔啊！雙起佢唔係俾咩攬啊嗰啲嘅，錯啊！係咪攞個雙入起佢？係冇錯，透明嗰啲防塵嗰啲箱。唔係啊，等陣先，我屌撚埋先，我而家要召集所有有買 cushion 嘅手足啊！係。我而家要集合大家嘅怒火。係。即係咧，我覺得 cushion 甩毛咧都唔撚緊要啦。咁你最重要咧就係個 pattern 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冇錯。我都係衝咗 pattern 嚟買㗎啦。冇錯冇錯。事隔1年，呢班 YouTuber 咧又搞年宵。係。我又屌你老母，睇下今年出乜撚嘢 cushion 啦。係。仆街，一兩模一樣嘅，又同我講話，啲材質靚撚咗啊，個 cushion啲質地好撚咗，我屌你老母，即係你當你水魚啊，1年前嗰啲全撚部，錯晒，避水魚盒啊！講真係完全2個唔同嘅嘢嚟喎。你唔好同我講復刻版當係2樣嘢。唔係復刻，嗱，首先出過嘅嘢就咁先，出過嘅嘢我哋係唔會再出嘅。同一版貨唔會印 twice 係咪？係同一樣嘅貨係唔會再印嘅，咁我係唔好再印到啊！我真係屌你！有乜問題？其實我 expect 咗你有咁嘅回答。咩啊？我上年係咁講噶，完全係咁講。我話同一樣嘅嘢係唔會再出噶嘛，仲唔知嬲乜啊？唔係啊，冇屌你啊！屌緊呢啲不知名 YouTuber。真係啊！而家咧仲要被逼做水魚盒啊！我之前攞個公仔出嚟啊，大家喺個年宵市場攞個公仔出嚟，哇！師兄咁 cushion喎，喂，幾錢啊？可唔可以放啊？仲好型啊嘛！唔放，真錯嚟啊！我屌你！1年之後又唔買。唔係嘅，講真。又搞乜撚嘢花神啊？今年。如果你買到都可以攞到同上年差唔多嘅優越感嘅，我相信。唔撚要啊！我相信。唔撚柒要啊！仆街！我相信係可以做得到嘅。唔緊要啊，放過啦，3嚿水我攞去剪頭髮唔好。而家第1年嗰啲 cushion 嗰啲啊，買撚晒啦！乜嘢啊？黐線有價有市啊！我就放上 Call 成睇下有冇人買。Call 成係咩啊 ？Call 你老豆啊 Call！ 大家買 cushion 買得開心啲。講真，呢條友咧又喺度倒米啊！講真，呢個係我屌你！我邊撚袋倒米啊？因為佢買 cushion啊！仆街！講真。係 JFFT 最大敵人啊！黐撚線，喂，你講清楚先，我幾撚時做撚咗最大敵人先？你講清楚。未開牌又喺度倒米啊！黐線啊！係咁先啊！我倒得到你上年個米啫嘛！係咁先啊！唔係今年我哋買埋，今年我哋買埋。今年我咩先？講清楚。cushion 咯，cushion 咯。你當我老親啊？唔撚買啊！仆街！買乜撚啫？隊都排唔撚到啦！
我屌你老母拎撚完飛啊！倒米啊！之後同我講取消。倒米嚇你拎咗26號啊？我拎咗27號啊。咁冇問題㗎，你咪27號過嚟咯。27號你現場排隊啊嘛。係啊，你早啲過嚟排咯。我屌要幾多點啊？我26號6點嚟排好唔好啊，大佬？屌你老母唔撚排啊，係咁。倒米啊！ I've got a perfect puzzle for you.